YouTube 係啦，好耐冇玩 Attack of the Beast 啦，因為咧呢排咧都掛住起嘢，過咗好多嘢啊！我哋呢個 server，你睇下多咗間屋，後邊多咗啲嘢。咁係乜嘢嚟嘅咧？呢間屋咁隔離嗰個係諗住今集係教大家呢樣嘢，隔離嗰個就係咩嚟嘅咧？佢就係 ME 系統啊！我終於起到啦！係啦，咁啊好勁嘅啲 ME 系統。係啦，咁點整啊？因為都咁巧咧，呢啲工作就有運啦。因為要咁巧咧，嗰啲箱就嚟爆。啲工作就真係有運啦，今次有得睇。如果唔識整嘅觀眾就更加有運添。係啊，咁你 download Attack of the Beast添啦，download完之後咧就睇我呢條，睇我呢啲啦。如果唔識 down 嘅話咧，就喺 YouTube 嗰度揾唔得嘅喎。我都喺 YouTube 嗰度揾翻嚟嘅。嗰條 download 點樣 download 嘅嘢，全部都 YouTube 攞翻嚟。係啦，咁咧佢就需要係管道嘅。係啦，咁我等我一陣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有嗰啲管道啦。咁我哋咧需要物品運輸管道啦。仲有接口管道啦。路由加速管道。橙色咧就係一次嘅啫要用，同埋我哋需要物品抽取晶片，同埋物品感應晶片。係啦，咁呢兩張晶片咧，你要 whitelist 佢，咁咧你個 filter 咧要攞翻 blacklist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去整啦。哇！你有把啦夜晚。係啦，咁呢度遲啲好似整一個農場仔。係啊，咁我啲箱，哎呀漏咗最重要嘅嘢，點解會唔記得咗？就係箱啦。箱係一種好重要嘅係 B 添嘅，即係要去呢一個嘅。係啦，咁好簡單嘅啫，其實真係好簡單咯。我整咗唔使半粒鐘就已經整完啦。係咯，好犀利啊！整咗唔使半粒鐘整完呢個 ME 系統，好簡單嘅其實，大家唔好以為好難，其實好簡單嘅。我教大家點整啦。等下先，係咁啦。首先你要呢度咧整一個路由加速，即係一轉彎嘅咧，你就需要呢個路由加速喺嗰度。然之後咧，對面嗰啲箱每一個都要駁入去。然之後咧，嗰邊咧就駁紫色管。係啦，咁呢個咧係一個抽取嘅個晶片嚟嘅啦。熱不不地喎，又嚟又不過啊！喂，唔好咁對我啦，佢又不過啦。Oh shit！北先會咁樣嘅，北會咁樣嘅。我覺得有激光射落嚟咩啊？咩啊？有北喎。係咯，北喎。等我一陣。係啦，咁我盡量都辛苦啲啦。
唔知大家即咁咧，仲要咧呢度咧係合翻抽取嘅晶片，要發翻佢，但係咧我爭啲唔記得咗一樣嘢，你晶片嗰度咧，你要攞成 set 個，即係你攞一 set 至得嘅。咁呢個麥登水用晶片都可以攞一 set 嘅。咁如果你追逐咗咁樣，少少得嘅啦，哇好慢，開始慢啦。咩晶片啊？我睇先，響應晶片係咪兩樣都要嘅咧？唔係響應晶片就係呢個要，邊個有呢個咧？乜都唔使搞。點解咁北嘅？原來就係呢隻要做應該。唔知大家覺得辛唔辛苦咧？真辛苦冇壞喎，你講下嗰部電腦啊，睇下辛苦嘅話。係啦，呢個晶片裏面係即係電腦上 check 下，擺咗兩張晶片咧就話你錯咗啦。點解放一張唔得嘅？即係咦？你響應晶片原來都要，響應晶片咧其實咧係兩邊都要。響應晶片好麻煩，響咩晶片好難記喎。好啦，完成啦。係咩要畫個天？點解會燭光嘅？咩料？Video set。咩？咩擺？等等啊！等我 set 邊個位置先。因為個 mon 真係北嘅。喂！咁慢，換俾我。斷啦！換咗入室啦。我哋下條要返去再見，係咁先吧。